森哥，大家真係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去監製森哥？森哥真係好好，同埋咧呢首歌咧係我第一次挑戰咧，真係有少少 rock 地嗰種聲音啦。跟住咧，其實我係有啲沮喪嘅，即係我頭一兩次錄嘅時候咧，我係完全唔知自己想點嘅，因為咧其實我以前嘅情歌即係都係比較溫柔啦，跟住聲音都係比較柔弱啦。咁第一次要挑戰呢種咁放開所有，跟住之後咁硬朗嘅情歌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要揾一個高人去指點我。咁我嘅監製真係好好，森哥真係好有心機。係啊，咁跟住咧，你知唔知點解我咁中意呢首歌？因為咧，我係而家會係用一個第三者角度去聽呢首歌嘅時候，我唔敢相信呢個係我會覺得嚇，點解我會唱到呢類型嘅歌？呢把聲係我嚟嘅咩？咁啊，咁所以好嘅監製係好重要，所以我好多謝你森哥。我成日都同森哥講，好希望下次再同佢合作。跟住頭先見到佢入咗嚟，係鼓掌，大家唔該，非常之森哥。跟住同埋份歌詞寫得好好啦，第一次同 Oscar 合作，咁係 Oscar Lee 係啦，唔係我老公 Oscar， 係記住係啦。咁啊 Oscar 真係個好有才華嘅天賜人，咁所以係今次同佢係完全佢係寫到晒嗰種佢所講嘅死人冧樓嘅情歌，係其實好簡單，就係死人冧樓嘅情歌。跟住多謝你嘅森哥，跟住之後仲有Howie 啦 ，Howie 就唔使講啦，佢嘅 melody 係無敵。跟住仲有 Nick 啦，阿 Nick Wong 就係編曲，第三次合作，我3首歌都係佢編嘅，所以係3種唔同嘅風格。所以大家聽完呢首歌之後，可以翻去聽我之前嗰兩隻，其實都好好聽。係啊，俾多啲信心自己，我真係需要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可能呢10幾年嘅經歷裏邊，令到我個人係冇乜自信嘅，即係我覺得佢低調啲好，低調啲，跟住即係即係可能以前真係即係嗰個年代係被抨擊地去長大啦，咁所以咧就搞到個人就唔係好有自信。咁但係我而家咧就冇咗呢種心態啦，我覺得就係覺得我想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，想唱我中意唱嘅歌，咁我覺得就夠啦。咁啦，幾時宣佈大事啊？俾多2個禮拜時間你，2個禮拜，因為最近咧要搞呢首歌啦，好忙，咁所以咧就好多嘢要處理。咁同埋咧點解呢首歌咧去到6月先出咧？就因為一路都等緊，即係一首好嘅歌。咁我覺得即係我所講話想等一個好嘅作品，咁所以我一路等Howie，咁所以我終於等到佢。我成日覺得天意係啦，即係你堅持做一件好嘅事咧，好嘅嘢就會擺喺你面前出現噶啦，咁樣。聽翻你自己嗰首歌，你給我力量，你給我力量好好聽啊，我都中意啊，超好聽！當年高舉我嘅主題曲，原來好多歌你哋都有聽過喎，所以好開心。好啦，咁今日好開心啦，同大家分享到我嘅新歌啦，跟住之後 MV 又你哋會同我一齊睇啦，真係好驚險！頭先我想講，真係最後3分鐘先 upload 成功，我仲心諗會唔會拍 Q 咧？但係最後係冇事順利嘅。你老公C朗喺邊唔知喎？頭先佢閃現咗一下喎。Hello，拜拜呀！喂，拜拜呀，超好笑！我仔又識唱。拜拜呀！我仔會成日話拜拜呀，愛別他咁樣。笑死我！你全部都聽過，好啊！多謝你哋啊！原來我嘅歌有陪伴過大家成長，其實大家都陪我一齊成長，所以好啊！原來大家真係好開心會開 live，所以有機會再同大家一齊傾偈啦。咁我覺得今日有啲唔捨得大家添，下次再同你哋講啦。咁今次我哋講到呢度啦，同大家一齊繼續睇個 MV 啦，拜拜，再見，繼續留意我嘅社交平台啦，有啲